我嘅畫主要咧就係畫呢個戴怪獸帽嘅小孩啦，咁樣我通常呢啲畫都係小朋友戴住一個有尖牙嘅怪獸帽仔為主嘅。其實呢個係我將我自己有depression 或者係焦慮嘅時候嗰個狀態咧，咁啊symbolic做一個好似俾怪獸咬住個頭咁樣，係一個象徵性嘅表現啦。咁我就希望自己嘅畫咧係可以，因為我講嘢唔係好叻，咁我就覺得畫畫呢樣嘢咧係幫助到我抒發到嗰個情緒出嚟咯。因為咧我睇嘅畫中咧，我就覺得我反而覺得好有活力，喺佢嘅眼中好似睇到不一樣嘅世界咁。其實黑木瞳喺作畫當中嗰個過程咧都係好特別，所以咧今日咧好重要，黑木瞳帶咗兩個好可愛嘅公仔，可唔可以介紹下呢兩隻公仔啊？呢個計劃咧，我就係上年文博會嗰陣時咧，就都係喺同一個場啦。咁我就做咗我第一次 live painting。咁嗰陣時咧，着嗰套衫咧，咁因為俾顏料沾滿咗顏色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咧，嗰套衫本身已經好靚啦，即係除咗幅畫之外。然之後，我覺得如果套衫就咁樣就即係抌咗佢就好嘥。咁我咧就進行咗一個計劃咧，就叫做呢個 Baby Black 計劃。Baby Black 咧即係黑木瞳係 Black Eye Kids 啊嘛，佢哋係 BB 嘅 Black Eye Kids 啦。你嘅仔仔女女你嘅仔女。咁我就將嗰個布料，即係嗰件衫，我係有洗乾淨先嘅。當時畫畫用嘅嗰件衫嘅布料。跟住咧，咁咧再裁翻啦，然之後再襯翻顏色咧，就一針一線咁樣做出嚟，每一隻都係咁。佢哋每一個咧都有自己嘅個性啦，有出世紙啦，有名、生日同埋身份證 number 咁樣。今日淨係帶咗兩隻，但其實咧背後仲有成個系列都喺入邊嘅。呢度只係其中最得意嘅兩隻。嗰度咧就做咗22隻，咁就我有22隻，係啊，全部係咪都係你親手整？全部親手做，每一隻都係我自己親手做嘅。咁我呢個計劃咧，我就係扣除咗自己嘅製作成本啦，之後咧，咁嗰個款項我就會捐俾呢個鄰舍輔導會係啦，咁樣咧就幫助啲同樣有情緒問題嘅青少年嘅。因為咧，咁我覺得藝術係治療到我，咁我係好希望自己可以即係出少少力咁樣，有咩方法可以幫到更加多嘅人咁樣。希望你嘅作品都可以治療其他人，除咗係見到一幅畫之外，亦都可以親手拎起呢隻公仔，拎起呢份有份量嘅禮物，去治療情緒有問題、心靈嘅小朋友嘅朋友。咁我覺得非常之有意義。係啊，好似佢叫 Flora，每一隻係佢都有名有出世紙，其實佢係用咗好多心機落去。Flora 係個比較堅強同埋咧，佢好中意攞第一啊，所以佢個樣咧係有少少咁樣嘅。咁我哋有真性決心。呢個咧，介紹埋呢個。Lover 仔咧，黑色衫咧就係畫呢幅畫時候着嗰套衫嚟，嗰次就係着黑色衫，所以咧佢哋有一批就係黑色 Lover 仔。Lover 仔係一個比較天真無邪嘅小朋友，所以佢個樣都係傻更更咁樣。有興趣嘅朋友記得去黑木瞳個攤位睇下呢22隻公仔有啲咩特別嘅故事，希望呢啲故事都可以治愈你嘅心靈。當然有心嘅朋友亦都可以買佢落嚟，希望將呢份愛心、將呢份慈善帶俾鄰舍輔導會情緒有問題嘅朋友，